咁你點解雲貴川牛嚟到叫潮汕牛咧嚇？我哋呢邊識啲啊嘛，識食就叫潮汕牛，好吸引啊！老細，呢餐我唔埋單得唔得？跟住麥包走，灣區美食夠。今日嚟到海豐食乜？牛肉，哇係，好似喺街市檔口咁喎。報告起凡哥，我哋隻牛咧2個鐘頭仲食緊草嘅。咦，咁即係2個鐘頭後就嚟到入我肚咯喎。我哋呢啲雲貴川嘅正宗小黃牛嚟㗎。咁你點解雲貴川牛嚟到叫潮汕牛咧嚇？我哋呢邊識食啲啊嘛，呢邊就好多部位啊嘛。我哋呢邊唔養牛嘅。係啦，就話啲靚牛翻嚟，識食就叫潮汕牛。喂，咁有咩好介紹先？雪花牛肉1000斤嘅牛，得6、7斤到。五巴子係最矜貴嘅，點解咧？一條牛咧1斤到，牛嘅後腿啊。呢塊係啊，冇錯就係呢塊啦。其實我知啲嘅，但係喺啲專家面前最白唔知。咁你將啲最靚嘅嘢拎嚟俾我食得唔得？得，冇問題，即刻安排。Hello，點解呢度啲牛唔好食啊？你哋唔叫牛嘅？我食晒添啦。係啊，哇，係平時食日多唔多嚟啊？非常好吃，很好吃的。很流酸啊！所以食嘢咧，仲要問下啲街坊。街坊話好食嘅嘢咧，差極都有限嘅。嗱，一人一鍋呢啲咪叫做嚇乾淨衞生，同埋最緊要如果揀唔同嘅鍋底，自己有自己食都得啊嘛。我中意食乜滷乜啊掂啊呢啲。平時你住附近？我哋咪我哋江門嚟㗎。哇，江門嚟，江門嗰邊都好多牛肉檔㗎噃，聽講。咁點解你唔喺嗰邊食，要嚟呢邊食啊？玩啊嘛！食牛最簡單就喺呢個潮汕地，跟住有沙茶醬，然之後咧有蒜嘅醬油，呢個就 OK 啦，搞掂。哇，係咪？嚟啦，麥生。呢個咩啊？五花子，五花子，呢個係吊龍缽，跟住咧就係雪花牛肉，雪花，哇，係咁包你一定滿意。咁啊，坐低啦。都未同明星食過飯添。我最中意睇到老細食飯，點解啊？陣間話你聽。咁呢個係咩？呢個就咁啊。呢個係我哋門店嘅特色嚟嘅，係牛肉湯。牛肉湯。係啊咁淨係除咗牛肉，仲有冇其他嘢啊？好噶，原汁原味啊，就係牛骨湯水，跟住去滾我哋嘅新鮮牛肉。咁呢個咧？呢個係牛仔骨，牛仔骨。呢個係白切牛腩，即係呢個就咁食得㗎啦。係啊，就咁食得㗎。好，蘸呢啲沙試姜。咗個原味先，因為白切牛腩係好緊要個原味，佢有個軟骨位喎。因為呢條筋咧係脆㗎嘛。係啊，軟骨好脆喎，呢個軟骨。佢有嗱，首先牛肉嘅腍身啦，同埋油脂嘅香味爆出嚟咧，佢仲有個筋位個脆啊。冇錯啦，呢個呢個點評正確啊！我試下牛湯先。OK 喎，你呢個即係我以為你會好濃，但係唔係話你好清一純，真係你淨係牛骨。我呢個都係雪花牛嚟嘅，雖然你話個湯煲咗4個鐘啫喎，但係佢好清香喎。咁呢個就係頭先見到你個檔口都知啦，呢個一定嫩㗎啦。試下呢個。試埋隻牛骨，我哋做咗10幾年嘅招牌㗎啦。好大嚿啊！如果好腍都咬佢。佢黐住雪花牛肉嘅，所以佢啲肉咧都係會香啲啊。呢個都好食入味。好啦，你介紹啦，食邊樣先啊？一般咧，我哋就由瘦食到肥，先食五花子啊嘛。係啊，其實我都唔係落咗落幾下已經。其實佢落落少少，佢都唔會係嗰種死柴，唔會死柴啊，唔會死柴嘅。我哋五巴子嘅特點咧就係脆啲，有啲筋道。跟住吊龍啊。係啊，呢隻吊龍啊，呢個咧就比較有牛香味。呢個牛香味好吸引啊！呢個腍好多喎，我錄咗咁耐，其實佢都有少少入口即溶嘅感覺。哇！呢個兩塊嘅，未食已經好吸引。佢呢種咧就唔係呢種嘅入口即溶，脂肪位咧，佢唔肥，但係咧脆脆地好有口感。所以即係喺你呢度食牛咧，除咗食到牛嘅鮮，就食到牛嘅細咩？係細分啊！呢度咧好食得嚟係咩？乜嘢好食？點樣好食？係唔同嘅好食。好啦，而家話俾你聽，點解要識咗老細先咧？老細，呢餐我唔埋單得唔得？嗱，就係咁啊！識老細就唔使埋單啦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係，放心，我會再嚟嘅，繼續食，你啦。